喂，係。點解會咁㗎？發生咩事啊？我而家即刻趕嚟嚇。老公，點啊你？哦，冇嘢，頭先喺急症室轉咗上嚟留院啦。哦，你係咪佢屋企人啊？係啊，我係佢太太啊。我係 ICU 嘅醫生，驗到你先生咧血糖咧25度，仲有併發症同酸中毒。如果失救嘅話咧，係有生命危險嘅。而家點算啊？咁你唔使驚，我哋已經幫佢打咗胰島素，降低咗佢血糖噶啦。嚟緊每個鐘頭咧就同佢篤手指，泵胰島素，直至到安全度數為止。你多陪佢一陣。如果有咩急事咧，就撳呢個叫人鐘就得啦。哦，唔該晒醫生。今次篤邊隻啊？嚟得你揀啦，橫掂隻隻都篤暈噶啦。好啦。早晨啊！早晨啊！哇，睇得咁入神，有咩好睇啊？哦，呢本係營養師俾我嘅飲食指南，另外嗰兩本呢，就係我弟婦探病嘅時候帶俾我睇嘅，都係有關糖尿病嘅書嚟噶。乜你都啱睇咩？我糖尿病都幾廿年啦，不過我唔似你啊，我又冇戒口，又冇做運動，仲唔聽醫生講按時食藥添，卒之咪搞到糖尿上眼咯。呢隻眼睇唔到㗎，遲下連呢邊都盲埋，就乜都冇得睇啦。仲有啊，如果唔理，坐埋呢啲輪椅都唔奇怪㗎。所以想向你學下嘢，借住你啲書嚟俾我睇，得唔得？哦，好啊，借呢本俾你睇啊，呢本範圍闊啲，多啲嘢睇噶。幾啱睇㗎噃。跟足佢嚟做都唔係難啦，我都要積極啲。金生，如果今日血糖都穩定嘅話咧，聽朝就可以出院噶啦。老公，你終於出院啦！嗱，出院之後咧，你就要好好管理你自己嘅糖尿病啦。謹記定時篤手指同埋打針，唔係次次都咁好彩㗎。你放心啦，我哋已經準備好血糖機同埋胰島素針㗎，加上恆常運動同埋飲食治療添。唔該晒醫生。唔該晒醫生。老公，你終於返屋企啦！係啊。阿 Jo， 聽你講咧，其實你個情況都幾危急㗎喎。究竟其實你知唔知自己個糖尿病咧係1型定2型？其實你都知唔知自己點解有呢個病咧？哦，劉姑娘，我應該係2型糖尿病嚟嘅，應該係遺傳嘅關係啦。因為我過咗身嘅媽媽又有糖尿病，7兄弟妹有2個細佬咧，都係食緊糖尿病藥㗎啦。咁你出咗院之後仲有冇返工㗎？哦，我喺留院期間睇書知道咧，控制糖尿病除咗靠藥物之外咧，更加需要飲食治療同埋恆常運動，即係完全改變我以前嘅生活模式咯。一次過改咁多樣嘢咧，都要需要一啲時間嚟適應嘅，所以我就要求公司咧就係停薪留職。我成日都覺得咧，如果喺未控制好個病情之前咧，夾硬走去返工咧，
賺到嘅呢，淨係金錢嘅報酬啫，就唔係自己嘅健康嚟嘅。我喺好多年前呢，都已經有打算咧喺60歲退休嘅。咁如果話控制唔到嘅糖尿病呢，我都有諗過係早2年退休嘅。咁你當時係點樣生活㗎？我每一日都早睡早起啦，定時篤手指驗血糖啦，自己打胰島素針啦，按足個營養師嘅餐單要求，每餐都定時定量咁飲食咯，維持個體重啦，詳細記錄每一日嘅血糖度數、飲食同埋活動，風雨不改咁樣每日急步行1個鐘，一個星期做3次嘅健身，好快呢就可以連續4次咁減藥咯。每一次去覆診呢，無論營養師又好，醫生又好，都係讚到你飄飄然嘅，又話你100分啊，又話你個控糖成績呢可以貼堂啊。次次睇完醫生出返嚟呢，都覺得自己上面有個光環咁走出嚟嘅。實際上我覺得而家嘅生活模式啊、飲食習慣啊同埋身體狀況呢，都係前所未有咁健康嘅。咁你期間有冇遇到啲咩困難，同埋你之後仲有冇返工㗎？好彩我呢每一日都有記錄，有時遇啱嗰啲血糖度數呢稍為偏高少少呢，我就憑呢啲數據呢嚟調整我飲食同埋運動，咁好快呢就可以維持到標準嘅度數。咁啲血糖度數恢復返正常呢，我就希望可以覆診嘅時候呢就轉做口服，唔使成日打針啊嘛。嗱，點知醫生呢就反對喎，佢話都唔明點解上次會有酮酸中毒，又唔可以冒險貿貿然咁樣停藥嘅。咁我都好失望㗎，不過為咗自己條命都冇辦法啦，唯有繼續打針啦。咁之後呢，就同老闆就銷假返工啦。返工呢，有2樣麻煩嘅，第一就係唔可以食屋企飯餸啦，第二呢，就係冇時間運動啦。咁我都決定咗呢，就係帶飯返工，同埋我同老闆要求呢，就係早1個鐘頭放工。佢都體恤我，俾我早1個鐘頭放工，等我可以繼續運動咯。咁我一路返工呢，直至到60歲嘅時候呢，我就正式退休啦。我都知道其實你跟住仲可以停藥㗎喎，可唔可以講下當時嘅情況呢？係啊，我返咗工之後呢，亦都減藥嘅。我嗰陣時減到呢，就係每日打1次胰島素，就係朝頭早打4度嘅啫。咁最後呢，都係因為血糖過低呢，咁姑娘呢就吩咐我嘗試停藥。咁停藥梗係開心啦，但係倒翻轉頭呢，我就更加擔心喎，因為醫生都曾經試過反對我停止打針嘅，但係而家咁樣佢要到我停，咁我都冇辦法嘅。佢又要求我1個禮拜呢就揀1日篤3次手指，但係我為咗自己安心呢，我就唔理佢啦，日日都篤7次，篤到自己安心為止。之後呢，然之後先係間疏翻次數嚟篤手指。聽你講，其實你都幾叻喎。咁其實停咗藥之後，你點解嚟揾我哋香港復康會㗎？我由頭到尾都冇諗住話可以停藥嘅。係人都知糖尿病食藥或者打針都打一世㗎啦。點知可以停到藥啫？咁開心到飛起，咁仲好想同人哋分享。咁上網揾到10幾個嗰啲糖尿病人自助組織嘅電話，咁逐個打啦。就好奇怪喎，個個嗰啲組織呢都冇得話同人分享嘅，唯有一個呢就係香港復康會啦。咁就係因為咁呢，就去咗香港復康會嘅唔同嘅中心分享啦。就係因為想繼續不停咁同佢哋其他嘅病友分享呢。咁我就入咗會，
同埋上晒所有有關糖尿病嘅課程。之後呢，亦更加好積極咁樣參加佢哋唔同嘅活動。而家呢，我又衝出咗復康會喎，我又去咗唔同嘅組織去分享自己嘅復康歷程。最近去咗一度發生咗啲趣事，都可以同你分享下。咦，係咩？睇下都好喎。唔知今日有幾多人嚟開會呢？今日聽講話有一個糖尿病嘅病人呢，佢已經停咗藥噶啦。佢而家呢同大家分享下，估計今日會人多噶啦。都唔知係唔係嘅，食緊藥都會停藥嘅。你係咪醫生嚟㗎？點解知咁多糖尿病嘅知識嘅？哦，呢個又好特別喎。其實我唔係醫生嚟嘅，我只係一個好普通嘅糖尿病人。不過呢，我就係憑住自己嘅康復里程呢，就想同多啲人分享，包括去唔同嘅分享會啦，同埋拍而家呢條短片啦，都係我嘅目的嚟嘅。純粹就係想將啲正確嘅意識咧帶俾一般嘅糖尿病人。我唔係醫生嚟嘅，千祈唔好話我係醫生。頭先都講咗啦，有問題要問醫生，唔係問我。你咧講得咁詳細，講咗咁耐，係咪有錢嘅咧？居馬費都有啩？哦，千祈唔好誤會。我已經退咗休。我而家暫時唔需要職業。我亦都唔憂話需要有收入嘅。所以我去復康會幾十次嘅分享會，我一個先冇收過。每一次唔係自己搭車去咧，就自己揸車去。我就住荃灣嘅，但係咧包括去到好遠嘅上水、沙田、屯門大興、康山、李鄭屋。你個樣咧就唔似病人喎，我個話你咧似電視台咧婦女節目嗰啲醫生係真。講笑啫，其實都係一個病人啫。不過咧就我哋就唔怕醜，有好多人咧就自己糖尿病又唔敢話俾人聽。咁其實我睇到啲書咧，頭先嗰3面書咧，佢話如果你係有糖尿病咧，你要話多啲俾其他人聽，包括你側邊嘅親戚朋友同事。如果你話到俾人聽你有糖尿病咧，人哋識得就你啊嘛。咦，係喎，都幾得意喎。係啊。咁其實你跟住打算點樣啊？我嘅理想咧就希望可以做多啲嘅宣傳同埋教育嘅工作啦。自己生活方面咧就希望可以繼續維持飲食治療同埋恆常運動啦。就算健康嘅人都可以㗎，對你身體都一樣有益㗎。